咁我哋昨日咧同大家講呢個安樂行，咁啊就係身口意誓願安樂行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其他嘅話題啦，但係任何話題咧離唔開修行，離唔開佛法。點解咧？我哋安居之中講修行，其實修行咧唔係淨係安居嘅，只不過安居咧喺九旬日內，即係九旬咧，即係90日裏邊3個月之中，我哋係加功用行，就係並息諸緣，就係專心於修持。但呢個修持係乜嘢咧？就係要收攝身心，就係身口意。嗱，我昨日咧同大家講呢個四安樂行。四安樂行咧，即係安樂行品裏邊嘅安樂行。咁其實咧裏邊有佢嘅內容嘅，不過我就冇刻意咧逐樣佢講嘅內容啦。而最主要咧，佢就係講出身口意。身口意要安樂，點樣可以令到身口意安樂咧？身就係我哋行善修福。咁啊，我哋喺呢個安居其內，其實身體係咪啊？就係每日誦經念佛，就係要做嘅身要做嘅係咩啊？就係與修行嘅事。其實喺日常生活之中，一個出家人出家啦，就係將此身心奉塵剎，奉獻於呢個十方諸佛，亦都咧就係奉獻於一切嘅眾生，十方塵剎。所以將此身心奉塵剎，以呢作為咧，是則名為報佛恩。呢個係喺我哋每日咧誦靈嚴咒嘅偈誦嘅時候都有講到。咁啊，所以我哋除咗誦經之外，誦經係自己嘅修持。誦經喺我哋喺90日裏邊，我哋係選擇咗好多大乘嘅經典，就係借呢個因緣，我哋咧就係每日都讀誦啦。咁啊，除咗有一定嘅呢個讀誦之外咧，其實最重要咧，我哋就係每日讀完一遍又一遍。除咗《華嚴經》，講真，除咗《華嚴經》係讀一次，其實每一部經咧，我哋都讀幾日，係咪啊？每一部經都讀幾次，起碼。咁點嘅目的咧係乜嘢咧？其實咧呢個係個好處嘅。每一部經你讀幾次，譬如《華嚴》呢個真係除咗《華嚴經》，我哋只能夠讀一次嘅啫。其他經咧你都讀好幾日，咁好幾遍。咁喺好幾遍當中咧，我哋第一遍你話都熟喎，熟還熟，但係即係第一遍讀經嘅時候，譬如讀《花花經》、讀《楞嚴經》第一遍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係開始攝心。第二遍讀嘅時候咧，又熟悉啦。點解第二遍讀嗱？有平時我哋做呢個喺法會之中念《楞嚴經》，係咪念一遍啊？念一遍到下一年先念啦。但係喺安居其內，你念咗幾日嚇？咁啊，起碼每一個人咧，佢都念咗幾遍啦。咁你念咗幾遍當中咧，我哋有咩好處咧？其實第一遍嘅時候就係一個熱身。熱身係咩？大家修攝學習修攝身心。咁啊，重新開始學習咧，修攝身心咧，投入於經文之中。投入喺經文裏邊，咁啊第二篇、第三篇嘅時候咧，唔理佢第幾篇啦，第二篇、第三篇、第四篇嘅時候咧，我哋係要乜嘢？我哋咧係由第二篇嘅時候，我哋要嘗試咧隨文入觀。隨文入觀咧喺第一卷、第二卷嘅時候，第三卷、第四卷嘅時候，第五卷、第六卷嘅時候，咁佢時咧，於是一日做唔到。第二日、第二篇做唔到，第三篇其實總有。當然咧，你10篇都能夠隨文入觀咧，當然係好。嗱，當然呢個咧你要掌握得好好。平時都要熟讀或者聽過《楞嚴經》啦，知道每一卷嘅義理喺邊度啦，你容易。
你話唔得嘅喎，你未聽過《楞嚴經》嘅講説，咁咧你會有一啲陌生，但係讀下，你就有一種熟悉感啦，有個熟悉感出現，係嘛？咁所以喺《楞嚴經》裏邊嘅內容咧，十分豐富嘅。除咗開頭嘅故事之外，摩登伽女如阿難尊者呢個緣起嘅故事之外，七住精身十番見我哋咧難以去觸摸之外咧，今日但係後邊咧講到云何忽生山河大地，山河大地嘅來源啦，甚至咧就係講到六道眾生，講到12類生，講到生死輪迴嘅呢個投胎，其實裏邊都講得好清楚。咁去到咧去到講修行係咩啊？25圓通嘅修行，直至到咧佛為大眾講重說楞嚴神咒，講到如何結壇誦念楞嚴咒，楞嚴咒嘅功用，甚至去到四清淨明悔。四清淨明悔係咩？講我哋要持戒，每一部經每一種嘅法門咧，都離唔開持戒。楞嚴經講道理，講好多似乎比較深入，係講你點樣去點樣去令自己咧能夠大開圓解。大開圓解咧，能夠就係等於禪宗所講嗰個開悟啦。一能夠喺嗰度嘅時候咧，你先至可以清性起修。咁當然去到最後咧，有所謂50一摩嘅境。50一摩嘅境，可能我哋咧未有一個體驗陌生嘅，但係至少知道有種種嘅障境。咁所以呢個咧都係我哋咧喺呢幾十日裏面咧90日之中咧，其實咧每讀誦一部經咧，大家不妨咧就係嘗試去投入。誦楞嚴經嘅時間過咗啦，誦法華經嘅時間過咗啦。法華經咧裏邊每一卷每一品裏邊咧有唔同嘅故事，亦都有佢個所講嘅道理。咁所以法華經嚟講咧，相對咧我哋容易去投入嘅，但係投入還投入喎，你要深入理解咧，其實都要花啲功夫嘅。所以法華經、楞嚴經、大部嘅經，至於咧其他嘅經嘅觀無量壽經啊、無量壽經啊呢啲咧阿彌陀經，我哋就知道。咁所以呢一類嘅經咧，其實我哋都要細心。既然大家一定要坐喺度念經啦，我哋要發心念好本經，用心，即係真係眼度、心度、口度、身口意，起碼至少我哋誦經嘅時候，身口意要讀；聽經嘅時候，身口意要讀。於是你話，除咗聽經、除咗誦經之外，其實每一個環節，我哋要想辦法令自己同修行扣上關係。咁會唔會有壓力呢？你可能你話我唔知點樣扣上關係。所謂喺佛教裏邊講就係26時中，即係話日夜任何嘅時候，每一樣事物、每一樣一舉一動都係修行。我點樣去做呢？其實唔容易嘅，其實唔難嘅。點解又唔容易又唔難呢？唔容易就係難嘅，唔難嘅咧就係容易，就睇係點樣發心。你點樣發心？即係等於讀書難唔難呢？大家有冇讀過書啊？有啊嘛，係咪啊？至少你讀過小學，你讀過中學，咁你讀過乜嘢啦？總之你讀過書噶嘛？我哋在現場嘅人咧，邊個未讀過書嘅舉手？冇乜，你就算你讀書好唔好一件事，係嘛？但係難唔難呢？可以講難，亦都可以講唔難。日日都係要返學咯，點樣難呢？難喺邊度呢？係咪啊？有人教你咁，但係就係我哋點樣可以讀得好呢？你話唔難嘅人，佢唔一定讀得好。難嘅人呢，佢唔一定讀得唔好。所以睇下我哋有冇心去讀，有冇心去做。咁但係我哋唔同嘅，讀書呢，就係被安排去讀書，係啊，被安排。
到咗咁年紀啦，要去讀書。但係被安排都好嘅，就係咁，我哋就係成長嘅過程係咁。但係而家咧，我哋出家修行係自己發心嘅，唔係被安排。自己發心之後，被安排念經，被安排咩啊？安居結下，你可以。但係咧，至少要發心，自己要發心。所以我哋咧喺發心嘅時候誦經，就頭先講身口意要到，身口意將呢個三業變成清淨嘅三業。所以喺佛嚟講，佛菩薩教化眾生係咩啊？三密。密係咩啊？唔係秘密，即係話佢嘅身口意咧都能夠去融入喺呢個教化眾生之中。身，譬如觀世音菩薩就係32應身，應以何身得到？要身體去教化眾生，親身去到教化眾生，為眾生作不請之友。口說法，心係咩？意念咧要觀察眾生嘅機，點樣去方便善巧去接引眾生。咁我哋咧身口意要清淨，點樣令自己清淨？你話我點清淨啊？喺世間無清淨處，但係我哋要令佢清淨。所以我哋誦經嘅時候用心去誦經，所以食飯嘅時候亦都用心於食飯。所以順逆境當中聽到好嘅説話，有一個我哋一個鼓勵；聽到唔好嘅説話、逆境嘅説話，我哋係可以咧，就係亦都係順境。我哋應該要修行感恩，有一個順境；逆境我哋都要感恩。感恩乜嘢咧？感恩咧，我哋有一個鍛鍊自己咩啊？學習柔和忍辱，所以都係順境逆境都可以係一個學習。所以我哋現在嘅人咧，的確時代唔同咧，係學佛修行咧有一定難度，但係我哋亦都一定要克服佢。所以誓願安樂行，誓願係咪啊？即係話我哋要願力。所以出家人咧就係要做好自己。所以四弘誓願係咩？眾生無邊誓願度，我要利益眾生。點樣去度眾生咧？我唔知，但係咧我要學習。所以唔係話我追住眾生去度，但係我哋要點樣咧？至少要同眾生廣結善緣，種一個善根，係嘛？呢個我哋要做。所以眾生無邊誓願度，至少我要同眾生結緣，未成佛道先結人緣，就講呢一樣啦。可以廣結善緣重要嘅，與眾生廣結善緣，你唔好諗住啦。我對外邊嘅眾生，而我哋周邊係咪有冇眾生啊？有，我哋嘅師兄弟係眾生，我哋嚟嘅義工係眾生，係嘛？於是咧，我哋就算你家中嘅眷屬都係眾生，希望咧佢能夠種下善根，廣結善緣。以一切功德回向俾一切眾生，與十方眾生廣結善緣。呢個係一個觀念上、意念上，係嘛？咁同時咧，我哋咧煩惱無盡誓願斷，我哋要斷煩惱。煩惱話斷就斷咩？唔係。如果話斷就斷係容易啦，但係貪嗔痴煩惱跟隨我哋無量劫以嚟流轉生死，係堅固嘅，就好似個積。食咗喺件衫嗰度啦，你漂都漂唔甩，洗都洗唔乾淨嘅，着到爛你都唔乾淨，係咪啊？換句話講，到死嗰日咧，我哋嘅習氣我哋嘅煩惱都未除，但係係咪咁我哋就放縱咧？唔係，正如我時時講我哋洗件衫染晒漬都好啦，但係你都要洗咗之後起碼清爽啲，雖然有漬，但係又清爽，係咪啊？咁係有漬喎，污糟嘅嗰笪嘢，嗰笪污漬你洗唔得，但係你努力去洗，佢會淡色。努力去洗咧，就算未曾好淡都好啦，仲係好似好深色，但係咧我洗咗之後，細菌冇咗啦。我洗咗之後着上身咧係唔好睇啫，係咪啊？好笪漬，但係咧佢清爽嘅。所以我哋所以懺悔業障，點解佛教裏邊講懺悔好重要咧？懺悔係提醒自己咧，
就係唔好重蹈覆轍，提醒自己咧就係要向好嘅，檢視自己嘅行為。懺悔要時時觀賞自己嘅喎，唔係觀賞自己嘅錯處。哎呀，我好罪過，我係罪人，唔係，我要改善，不斷嘅優化自己，好嘅嘢令佢增長，唔好嘅嘢令佢停止，係時時刻刻要提醒自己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個所謂煩惱無眾生無邊誓願度，煩惱無盡，一日裏邊你都有煩惱㗎。但係有冇發覺咧？我哋出咗家之後少咗好多嘅煩惱，但係都有，唔能夠話冇。人與人之間嘅相處啦，或者咧就係嗰個對環境對事物嘅一種嘅貪嗔痴嘅一個干擾啦，我哋會有。所以我哋點樣去調服佢？面對順境逆境，你覺得順境唔好俾佢迷惑，記得逆境唔好受佢干擾。我哋作為遇到逆境嘅，我時時講，好似歌利王被割截身體，歌利王即係忍辱仙人被歌利王割截身體嘅時候咧，佢能夠成就咩？忍辱波羅蜜。如果冇歌利王嘅一個逆境咧，忍辱仙人咧，可能仲要等一段時間先至可以咧成就呢個忍辱波羅蜜。所以釋迦牟尼佛咧喺一個法華經講提婆達多品嘅時候，因為提婆達多善知識故，令我能夠得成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。呢個係一個逆境嘅衝擊，逆境嘅考驗，呢個都重要嘅。我記得咧，我師父咧成日講，一個講你好，兩個都講你好，第三個送你到老。點解？你就係咁噶啦，以為自己咧了不起啊！呢個講我好，我呢個講我好，第三個咧係啦，第四個講你唔好，你都講我敵人。點解？佢唔識欣賞我，佢妒忌我。所以咧，我師父成日講，一個講你好，兩個講你好，三個送你到老，你就冇得改。點解？你啱聽嘅食入咗腦，以為自己係好，其實唔知道人哋係你客氣，或者咧係讚下你。其實咧，真係俗語講萍水相逢，偶然相逢，人哋冇必要指出你嘅錯處。咁啊，但係一個講得好，兩個咧，第三個你覺得啱聽，以後聽到唔啱聽嘅你就唔聽。所以我哋咧就係要喺逆境之中，其實有逆境人容易成長。所以以前嘅人有時又講咧，就係粵語片時代嗰種嘅嗰啲戲嗰啲乜乜嗰啲逆境之中，逆境之中嘅人係咪咧？佢會可以創出佢咧自己努力，令自己咧能夠有所成就，就係有逆境。咁所以好多時咧睇嗰個戲咧，即係喺粵語片時代咧，嗰條富有嘅人就成為一個二世祖。二世祖係咩啊？順境咯。係咪？不知世間苦惱。但係最後咧，冇咗父母嘅恩庇嘅庇蔭之後咧，就其實俾人或者乜就落魄啦。所以喺呢個年代咧，而呢個年代人哋話冇乜二世祖嘅。點解？因為你都要學習，佢知道學習嘅重要。所以因此咧，我哋要明白煩惱無盡，誓願要斷。既然係咁啦，我哋時時學佛係咩咧？就係要改掉自己嘅習氣。我懶惰嘅，我要改；我失念嘅，失念係冇記性。其實唔係冇記性，人會冇記性。我話俾大家聽，好多嘢我都唔記得，係我唔去記。所以好多人話師父講咗都唔記得啦，係我講咗唔記得，因為唔重要嘅嘢我唔記。我要記嘅嘢我可以記得，要記一定要記得。唔重要嘅講完我就唔記得，但係咧我要記，我會記得。所以人哋話小事糊塗，大事精明，唔係，其實因為要記，有心要記。咁當然啦，年紀大咗啦，咁講真啦，真係會唔記得嘅。但係我哋就要想辦法補自己呢個不足，要想辦法噶嘛，係咪啊？
所以以前咧，我啲嘢我唔使寫得，我一定記得，我一定記得。你而家嚟講咧，年紀大咗寫咗我都唔記得睇啊嘛，因為我冇一個習慣要睇，我冇個習慣去睇，因為我以前全部都記得，我唔使睇。你而家我寫咗我都唔睇，一樣唔記得，咁我可以點樣咧？揾人幫手提我，係嘛？喂，你幫手，你到時到後你話俾我聽，你叫我要出席咩嘅？到時到後話俾我知，我要開會，係嘛？咁你揾人，呢個係咪仲最好嘅咧？唔係好嘅方法，所以我都要養成一個習慣，要睇我今日有乜嘅行程，睇有咩事。咁所以呢個嗱，你要想辦法保持嘅呢個不足，係嘛？呢個咧煩惱無盡誓願團，如果冇因為咧自己唔記得啦，你就造成一種人哋嘅煩惱，自己嘅煩惱。所以我哋一定要咧煩惱無盡誓願團，煩惱你一定。點解我成日俾人哋成日咧俾人捉到我呢樣唔啱，嗰樣唔啱咧？你要改掉佢，想辦法改，細微嘅都要改。所以好重要，所以法門無量誓要學，法門無量無邊喎，我點學得咁多呢？但係呢，我一有機會，一有因緣咧就要學，所以好好嘅學習，任何時候都學習。所以佛法呢，就喺尋常日用中，任何時候我哋都要咧學習。學習咩啊？學習做事，學習做人，學習同人相處，學習點樣利益眾生。學習自己點樣去修行，呢個重要。念佛我念得唔好，我點樣學？誦經我誦得唔好，我點樣去學？嗱，只要用心於當下，每一樣嘢都係學習。所以法門無量要學啊！因此咧，當然啦，呢個係日常之中，但係所謂法門咧有無量無邊嘅法門啊！所以不論大乘小乘嗰啲，我哋都要唔能夠看輕任何一種法門。唔好諗住，哎呀念佛啫嘛，邊個唔識喎？係咪？打小魚啫嘛，點解唔識喎？我要做得好，係嘛？要識完之後要好啊！所以能夠做好呢三樣啦。佛道無上誓願成，我哋要目的將來要成佛。成佛咧係要積累功德嘅，即係話我將來要讀大學，咁你如果由幼稚園開始有呢個心咧，你就要努力，係咪好長遠啊？好長遠，的確。但係我哋做好當下每一步，咁呢個就一路累積累，日子就係咁過，一生咁輪迴。我哋都希望咧，每一生都值遇善知識，每一生都能夠持續呢個修行，總有一生我哋可以成佛，我哋重要嘅。所以呢個誓願係咩？遇到逆境。嗱，正如咧呢個好似夢參道和尚，佢話佢時時喺獄中，佢就諗到一樣嘢，大智度論講，假使熱鐵輪在佢頭上轉，終不以此苦，頹失菩提心。佢有32年嘅牢獄，佢點講咧？佢話就係諗呢一幾句，假使熱鐵輪一個火輪喺佢頭所轉嚟轉去，苦唔苦啊？苦，終不與此苦，一定由始至終，我唔會因為呢個苦頹失菩提心。我哋一定有呢個心，呢個重要。我希望大家咧好好學習，好好咧用功，好祝福大家，阿彌陀佛。